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日阿 Lam 将会同大家分享粤剧名伶千里驹嘅戏剧人生同埋佢嘅生平。千里驹生于1886年，卒于1936年。千里驹嘅原名咧就叫做欧家驹，字仲五，咁就系广东广州番禺县，咁就嘅乌州人。咁其实呢度即系边度咧？即系而家嘅佛山市顺德嘅伦教。咁佢就系著名嘅粤剧表演艺术家，而且佢有花旦王嘅称号添。咁千里驹啦，就出身于书香嘅世家，自细啦就喜欢粤剧噶啦。咁佢喺11、12岁嘅就开始啦，就开始拜呢个刀马旦扎脚胜，同埋呢个小生驾驾庆啦，就做师傅，咁就开始学粤剧。15岁啦，就跟随扎脚胜啦，就去到越南嗰度演出。咁后来啦，佢又投靠惠州嘅龙门班，咁就开始担任呢个小生嘅角色。咁佢跟随阿驾驾庆咧，就学习呢个小武嘅功夫。咁于是乎，佢嘅师傅咧就帮佢取咗一个艺名，就叫做大牛驹。即系初初佢嗰个艺名就叫做大牛驹，就唔系千里驹。咁后来佢就开始学习呢个小生同埋花旦嘅行当，咁跟住就更加顶替咗班中嘅正印花旦嚟到做添。咁由于大受欢迎，咁于是阿驾驾庆啦，就俾阿千里驹咧，就担任各种花旦嘅角色啦。咁千里驹后来咧就得到香港商人何岳流嘅赏识，咁就聘请佢去呢个凤凰儿同埋任寿莲、郭中兴同埋周丰年等等呢啲著名嘅戏班里边演出。咁佢就曾經同過好多著名演員嚟到一齊拍檔噶，譬如話俏麗霜啦、小生聰啦等等呢啲啦，都合作咗10多年咁多。咁並且佢仲係充當咗俏麗霜嘅副手添。咁佢揣摩俏麗霜嗰啲精彩嘅技藝，咁就亦都得到好多裨益。咁千里驹同埋佢嗰啲拍档啦，嗰、那个剧目啦，都十分之精彩噶。佢哋就喺以主演传统嘅悲剧，譬如话《金叶谷》啊等呢啲啦，就令人感受至深。咁后来俏丽霜病倒咗啦，咁于是千里驹啦就顶替咗俏丽霜个位。咁就開始擔任正印啦，咁而且亦都係大受觀眾歡迎嘅喎。咁佢之後啦，就同白驅榮同埋靚少華等等嚟到合作演出。咁千里驅喺戲台上邊演出嘅啦，都係文武兼備嘅。佢既可以做生，佢可以做生角。亦都可以做旦角，即系亦做男嘅又得，做女嘅又亦都得。咁佢演出嗰啲伦理嘅悲剧啦，就尤为称职啊！所以佢有悲剧圣手嘅美誉。咁佢嘅旦角艺术啦，就融合咗扎脚胜同埋俏丽霜嘅特点，将佢哋两个嘅点咧就扭合埋一齐，就成为咗佢嘅特点。咁、那个唱腔咧抑扬有致，跌宕多姿，咬线露字啦，
都相當之清晰噶。咁佢喺傳統精華上面咧，就獨創咗佢個人嘅風格啦。咁喺《燕子樓一劇》裏邊咧，佢就同樂師黃不滅咧，就共同創造咗一個燕子樓嘅中版同埋燕子樓嘅慢版呢啲新嘅腔口。咁由於演出嚴謹，同埋從來都唔 hea 做啊，咁佢就被觀眾稱為廣東嘅梅蘭芳。千里驅成名咗之後啦，佢灌錄過好多粵曲嘅唱片。咁等佢嘅唱腔藝術咧，就得以流傳落嚟。喺1925年省港大罷工嘅期間啦，千里驅就以表演嚟到響應呢個罷工嘅號召，咁佢就加入咗粵劇八和工會，就成為咗委員，咁就為呢一個粵劇嘅同仁啦，就謀取福利。時間去到1936年，喺3月20日啦，千里驅啦就因為長期積勞成疾，咁就喺廣州啦，就因病逝世。咁佢一生演出過嘅劇目啦，就有120多個咁多。咁包括有以下呢啲咁嘅劇目，就係譬如話《荡舟》啦，《叶谷》啦，《再生缘》啦，《顺武桥》啦，舍子凤姑啦，夜送寒衣啦，蔡文姬归汉，崔子试齐军，群边蝶，同埋超军出塞等等。咁佢对于粤剧表演艺术有咗相当杰出嘅贡献，是被粵劇的同行和觀眾尊稱他為靈星的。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千里驅的戲劇人生和他的生平，分享到這裡也都分享完畢了。喜歡這條片的朋友，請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，也都希望大家多多訂閱我們的N 與M 頻道啦。咁喺下一集繼續同大家分享其他伶人嘅故事，請大家多多支持，繼續收睇。好，拜拜。